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莊豬頻道，又同大家見面啦。喺上一套影片啊，咁我就同大家講咗有關於春天潮濕而令到我哋身體好容易有濕菌嘅問題啦。咁我今集呢，其實就會延續翻有關於春天潮濕而令到我哋濕菌，究竟我哋可以用啲乜嘢中藥材去處理或者改善呢一種問題呢？咁我今日咧就會同大家分享一個藥材，而呢個藥材咧我自己都幾喜歡用佢嘅，而亦都係我哋喺南方嘅嚟講啦吓，亦都比較出名好用嘅一個改善春天潮濕脾胃濕菌嘅一個中藥材，就係沙仁啦。好啦，咁我哋首先點樣選擇沙仁呢？我自己咧就分享我自己經驗俾大家，我就中意用春沙仁。乜嘢叫春沙仁啊？春天嘅春啊，就係陽春沙仁呢個就係全名。陽春係一個地方，陽光嘅陽，春天嘅春。陽春呢個地方就喺廣東省入邊，好近我哋香港。咁陽春呢個地方啦吓，咁佢本身山比較多，而且土壤比較肥沃，多雨水啦，陽光充沛啦，咁氣候亦都比較和暖啦，咁好適合咧沙仁呢一種植物咧喺嗰度成長，喺一個生長。所以陽春呢個地方出嘅沙仁咧係特別靚，功效特別好嘅，係首選嘅，而且藥即係當然啦，你靚嘅藥個價值就自然貴啲。春沙仁啦，咁佢係我哋南方四大名藥之首嚟，即係我哋因為佢真係對我哋嘅一啲濕菌嘅問題，有針對我哋脾道，就功效係特別出名，所以我哋咧通常一有呢個問題咧，我哋就會用沙仁入藥㗎喇，所以咧佢能夠成為我哋南方四大藥材之首，就唔係浪得虛名嘅。咁佢本身咧係屬於一個薑科一個春沙呢個植物嘅一個果實，係啦。咁而佢呢種果實啦，咁就會拎去蒸製啦，然後炮製成中藥。咁而佢個味咧，成為中藥之後咧，佢個味道咧係好香嘅。咁我哋通常咧會舂碎佢咧嚟用，然後佢就會散發一啲香氣出嚟。咁佢嘅藥效咧，同埋佢呢種香氣咧，就對我哋一啲濕菌、一啲氣滯嘅呢個病症咧係好好嘅，因為佢本身能夠化氣、通氣有燥濕呢個功效，所以咧我哋一有去到一啲濕菌、氣滯、滯住消化不良所以好濕滯渾渾噩噩咁樣，我哋就會用春沙仁去幫我哋去醒一醒神，提一提個脾胃開翻個胃口咁樣。咁所以咧，佢對我哋，因為南方咧，南方會比較濕啊，我哋整體嘅呢個地帶嘅氣候所以咧，我哋個脾胃好多時都會因為個氣候而導致我哋有濕菌嘅問題。咁所以春沙仁多人用，即係一方土水養一方人。佢多人用就係實有原因，就係因為成個地帶都有呢個濕菌嘅問題咯。咁人有濕菌問題就自然要揾藥去幫我哋解決嘅佢呢個問題噶啦，係咪？咁所以沙仁就咁出名。好啦，講完春沙仁嘅出處啦，咁我就仔細啲講下佢針對我哋身體啲咩問題咧。好啦，首先例如我哋有呢個腹痛、肚脹，成日都覺得頂住甚至乎痛嘅個肚呢個位。好啦，另外你脾胃虛寒啦，成日冇胃口啦，冇乜食欲啦，個人完全唔想食嘢咁都有呢個情況。咁另外嘔吐泄瀉啦，成日想反胃，甚至乎嘔。
屙極都唔清，或者食多咗少少油膩嘅就即刻屙。另外一啲氣滯胎動嘅問題，所以對孕婦都好好嘅。咁所以咧佢個功效就佢就能夠同我哋化濕行氣啦，溫中散寒，止屙止嘔啦，理氣安胎。所以佢個功效係都幾廣闊，所以多人用就有佢原因。所以我都中意推介一啲客人用春沙人去解決我頭先上述嘅問題。好啦，上面講到春沙人可以改善我哋嘅脾胃濕困啦、氣滯嘅問題啦。咁因為本身春沙人係佢可以改善我哋一啲氣滯而導致嘅一啲脾胃不和或者濕滯而導致我哋容易脾胃虛寒嘅問題。咁我哋就可以煲咩飲啊？咁我哋有啲咩配搭咧？咁春沙人咧，你遇着頭先嗰個問題咧，咁你就可以加黨參、茯苓啦、白術啦、厚朴啦、側實啦、陳皮啦，一齊煲水飲。咁因為佢本身我哋個脾胃係虛寒咗嘛，弱咗嘛，即係消化能力差咗啦。咁我哋所以一定要加一啲譬如係補氣、健脾、化氣或者通氣嘅藥入去一齊用。咁所以咧沙人咧就可以配搭我頭先所講嘅一啲藥材咧，就去煲水飲用當一個養生茶去改善翻你有呢一個脾胃虛寒、氣滯、濕困嘅問題。咁你就煲水飲下啦，可以。好啦，另外如果你有一啲反胃或者嘔直頭甚至乎係有啲瀉咁我哋咧其實都可以嘗試下單味用春沙人咧去我哋焗水飲。咁首先我哋買咗啲春沙人翻嚟啦，咁你就可以叫藥房你磨碎佢先嘅，唔係打粉舂碎就得噶啦。好啦，咁你就可以，或者你自己有舂嘅，咁你就可以自己翻屋企用幾多粒你就舂幾多粒咁樣舂碎佢啦，費事啲香味散走晒啦。我會覺得自己翻去舂係比較好啲嘅，因為我自己可能我焗一杯水咁樣，我擺可能4、5、6粒落去舂完之後即刻用，咁個春沙嗰種香味就會保留得比較好啲。好啦，咁你可以直接用熱水將一啲你舂碎咗嘅沙人落去焗茶飲，大概焗10至15分鐘。咁你就可以單味服用，就改善你有呢個反胃嘔吐、泄瀉嘅問題。因為而且呢個方法亦都比較方便，因為你有熱水你就焗得噶啦嘛。咁你焗完覺得OK 喎，好舒服喎，可以再焗到佢飲多一杯咯，冇問題。咁就大概話我開始覺得冇乜味啦，咁你就可以唔要嘅啲沙人係啦。咁焗水呢個方法方便，所以如果你有呢啲問題，咁你就可以單味用春沙人。好啦，遇着孕婦嘔吐啦，有啲人孕婦啊懷胎初期咁樣成日嘔啊。咁我試過認識有一個朋友，佢係直頭由初期懷孕咁嘔到去生咁樣都有，都好辛苦。所以我有時都覺得女人懷孕係一個幾辛苦嘅一個時期嚟。雖然有小朋友開心，但係陀仔係有啲係辛苦，希望大家啲男人去體諒下。係啦，嘔可以嘔得好犀利噶，佢有陣時啲孕婦聞到一啲味佢就想嘔。咁所以點樣可以舒緩到呢個嘔吐咧？咁我哋可以用春沙人去舒緩嘅。咁我哋可以加啲咩咧？可以加黨參、北芪啦、白術啦，咁就去煲翻個水飲下。咁然之後即係當水飲得噶啦，其實咁佢就能夠舒緩到嗰個嘔吐因為能夠溫中散寒。止嘔止瀉呢啲問題做得幾好嘅春沙。
咁亦都可以補氣咯，令到你因為你虛咗，有陣時嘔到虛噶，真係會咁同啲孕婦可以用黨參北芪白術補一補氣，咁令到自己個人冇咁虛，亦都鞏固翻個脾胃咁可以。咁所以大家不妨可以參考下呢一個方法去煲水飲用咯。好啦，做翻少少總結啦，咁如果學識咗呢個春山嘅運用啦，基本運用啦，咁對你本身一啲我哋所謂嘅初期嘅濕菌啦，或者嘅氣滯啊，亦都呢啲咁嘅症狀有幫助。咁你唔使去到下下去到咁嚴重，你先去搞噶嘛，係咪先？咁你可以得輕中碎幾粒沙仁啊，然後焗個水飲下，咁亦都會對你頭先上述嘅問題可以得到舒緩同埋改善。咁希望大家喺呢個春天咁潮濕嘅天氣，就唔好俾呢啲濕氣困擾住自己，可以舒暢啲咁樣去生活啊嘛，係咪？即係你下下滯住嘅，咁唔舒服嘅佢係會。好啦，咁今集我講到呢度啦。如果喜歡裝住呢條片就俾個 like 啦。咁如果有朋友成日都濕困咁，你 share 俾佢睇下啦。咁未訂閱裝住頻道，你可以訂閱啦。喜歡我睇我嘅片嘅可以撳鐘仔搶先看。咁如果喜歡睇我裝住寫嘅文章嘅，咁你可以留意我哋 Facebook 專頁連身裝中藥海味店。好啦，咁我今集講到呢度啦，我哋下集見啦，拜拜。